我而家喺邊處呢？我而家就喺呢個元朗教育路。咁啊，啱啱去完銀行排隊啦，仆佢個街，4點排到5點幾先至去完個銀行。唉，咁有咩食呢？又未到晚飯。而家就喺元朗角嘅時間，下晝7.4，唔係7.4，5.4。唉，睇下有咩食先。咁啊，扮下慘先。我今朝早咧就落街啊，唉，執咗啲汽水罐啦、紙皮啦。咁頭先拖咗落嚟元朗賣。咁啊，有一嚿水啦。咁我究竟揸住一嚿水咧，喺元朗可以食咩？我就去睇下啦。噔噔噔噔噔噔。我上次係咪喺呢度食呢？唔知仲有冇下午茶餐呢？我就嚟呢間10大碗麵家先。噔噔噔噔。下午茶到幾多點啊？超值下午茶。咦？呢個係午餐到2點半。呢個係晚市套餐。我睇下有冇位先。唔該啊，靚女，有冇下午茶？有，好，唔該晒，謝謝，借個位先。靚仔啊，有冇餐牌啊？唔該。唔該你啊，謝謝你。睇下先啊。呢個係下午茶餐牌。全部都係嘅，39蚊以上就可以啦。哦，好。消費39蚊以上。睇下先。有咩轉菜啊？雙牛肚撈麵。靚仔啊，雙拼幾多錢啊？如果牛肚配雲吞呢？又貴喎，加上啦，你要湯麵撈麵啦。撈麵。牛肚撈。54再加粉啊嘛，就62蚊。包唔包嘢飲啊？包，如果下午茶嘅飲。咁我要牛肚雲吞撈啊。有咩嘢飲啊？請問。水咖啡奶茶咁啦。有冇豆漿啊？汽水啊？咁一罐可樂啊，凍啲唔該。我記得我上次好似加咗個小食喎，睇下先。我望一望先，食乜嘢？我上次好似食咗個鯪魚球。算啦，我揸住一嚿水，唔食咁多，費事唔夠錢埋單。應該頭先咁樣加埋應該60零蚊啦，呢個下午茶。噔噔噔，咦，原來太子有分店，下次可以出去試下。呢家啲撈麵真係好食。死啦，嗌唔埋呢個鯪魚球啦。40，睇下而家張單幾多錢先。62，咦都 OK 喎，62加多42都係104蚊喎，嗌唔嗌好咧？靚仔，我鯪魚球有幾多粒㗎？有2粒，有4粒，2粒。2粒係幾多錢啊？42蚊啊2粒28蚊。2粒28蚊，我記得好似好大粒喎，係4粒定2粒好咧？加個鯪魚球2粒啊，唔該。好，慢慢，唔急。噔噔噔，加個鯪魚球，係。而家係啦，全部都係㗎啦，39蚊以上嘅嘢。而家嗌完嘢食啦，而家慢慢等緊個餐。我要牛筋麵啦，唔該。Thank you。加落少少㗎。咁而家睇下先啊。牛筋
羹麵飲嘅定係要菜啊？牛肚撈麵加雲吞8蚊，汽水0蚊，再加28，已經唔使加1喎 ，OK 喎。咁我呢個下午茶咧係90蚊嘅，係啊。唉。不過呢度嘅鯪魚球咧係真係堅好食，上次食完真係有些少初戀嘅感覺。牛筋係咪停啊？噔噔噔噔噔，大家下次經過元朗角可以過嚟食下喺教育路嘅千色對面嗰條雜巷橫街，即係新 Mobile 斜對面。我唔該 ，thank you。唉，真係我覺得我自己好勁，可以單手開可樂，但係點樣單手搣呢個飲筒咧？真係〜謝謝，唔該，正啊！呢個雲吞，等，影下先，影下先。雲吞加呢個牛肚撈，試下味先，唔係講笑。我要食咗粒雲吞先，正。好多汁啊！入邊好多湯汁，整多啖試下先。好味。OK 啊，呢個鹹酸。撈一撈個麵先，唔係講笑。但係我覺得好似加少少蠔油落去會好啲咯。但係都試下個裝先啊。好腍啊！啲牛肚，我諗咧冇牙都食到，試多一嚿先。正啊！試多一啖先。好味。佢啲牛腩汁咧係入晒落嚿肉嗰度，一咬落去咧係有汁咇出嚟。咁我唔講先啦，因為我單手咧真係開唔到個搣唔到個飲筒罐，我要食嘢先。咁有咩睇下今晚有冇時間再講啦，拜拜。